印埋呢度啦。你唔係呢個住戶咧入嚟登記咧係好正常嘅。登咗咪登咗啦。佢登咗啦。你做下頭係咪？講算係嘛？佢冇寫晒，由頭到尾唔肯寫。嗱，咁我講啲嗱，我都話同佢裝修啦。呢啲嘢好中意同人拉人牌㗎，你明明我係女，點解人係仔？佢自己講佢係仔。同威佢講啦。過咯。登影，咪登影啊！咁咪影咯。你唔使咁樣。快啲影先啊！快啲影。咩咁樣樣啦？係冇人同你玩嘢，係有登記㗎，差啦都要你登記㗎。點解人探仔啊？邊個呢？登記先得㗎。我話你黐線唔得啊！你做咩講我小心？我冇講過嘢，冇講過任何嘢。啱啦。你做咩人探仔啊？探仔探女又登記，繼續啦。我話你黐線你又點啊？繼續。你咪黐線咁乜人啊？你咩人啊？你犯法啊！我連嘢都冇講過。你好鬼中意乜人啊？我呢台。你好中意乜人啊？冇人講過嘢。去到邊度都惡㗎啦。我就惡㗎啦。我話你咁就話你去到咁惡啦，我中氣夠啊。好，中氣夠咪好。中氣夠啊。同啲人講嘢，冇同啲人講點啊？阿周潤發話啦，大聲啲咪冇禮貌。我中氣夠。小姐，咁樣樣啦，嗱，你要辦事處。咁再影啊！我俾佢而家認。我一個啦啫。哇！佢哋真係惡過鬼。